咁多位家長你哋好，以下落嚟要介紹嘅係 The Dinops 暴龍寶貝快樂學美語。咁呢套會係一套系統式嘅教材啦。咁佢包括咗好多唔同形狀、唔同顏色嘅書本啦，吸引小朋友學習啦。另外一支光學筆啦，好似一個小老師咁樣，透過點讀嘅形式咧，教翻小朋友入邊嘅英文或者一啲內容嘅。咁另外亦都有啲 CD 啦、DVD 啦、VCD 啦，同埋一啲暢遊嘅 CD 咧，就透過唔同形式咧互動嘅學習嘅。咁另外亦都透過一個手偶嘅一個玩具咧，透過一啲互動嘅形式咧，由個家長同個小朋友一齊玩遊戲，就學翻入邊嘅故事內容嘅。咁其實呢套教具咧，包括咗嘅內容比較豐富嘅。咁有光學筆啦、主題書啦、綜合嘅學習本啦、6本嘅整合嘅學習本啦，學翻入邊嘅故事內容啦。另外一啲 phonics 都會教翻個小朋友啦，同埋一啲parent 嘅 book 嘅，俾個家長咧透過啲街 book 咧，去知道翻呢套教材點樣用，同埋透過一個循序漸進式咧教翻小朋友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主要個主題咧就會透過一啲聲母韻母嘅學習咧，教翻小朋友嘅發音啊，透過一啲 CD 啊，一唱歌去俾個小朋友熟習一個英文嘅環境嘅。咁另外一啲字母嘅學習咧，單字啊，到佢可以掌握多啲單字嘅時候咧，就透過一啲句子啊、故事啊、書寫啊，到最後咧綜合運用。咁其實希望小朋友咧喺0至6歲呢個學前嘅階段咧，就可以學習更加多嘅唔同嘅英文，同埋一啲故事道理。咁當大家收到貨嘅時候咧，會見到2大箱嘅。咁其實包咗啲咩東西咧？咁譬如有一個CD 啊同埋 DVD 嘅套啦。咁入邊咧包裝亦都好精美嘅。咁有啲學習 CD 啊、DVD 啊。咁另外呢一套系統式教材嘅好處咧，就有好多教具嘅。咁呢啲互動嘅遊戲貼紙啊，一啲主角嘅一啲 character 啊，亦都有啲主角嘅介紹啊，咁樣嘅。咁我先可以拎開啲盒啦。咁成套教具咧，會包括咗一啲教具啦、一啲書冊啦、一啲我哋叫做一啲 block 俾佢學翻大細、形狀、顏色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啲手樂劇場咧，透過一啲互動遊戲俾個小朋友去玩㗎。咁另外咧，亦都會有啲 poster 啦，一啲英文學習嘅 poster 啦。俾翻個家長咧，可以將一啲英語學習嘅 alphabet 咧，可以擺喺個房度咧，小朋友房度咧，製造一個英文學習嘅環境嘅。咁因為個內容比較豐富，咁我會主要講解翻其中一部分嘅內容俾家長同佢聽。咁其實呢套教材咧，佢有個街 book 嘅，第1冊、第2冊、第3冊。就會一個家長嘅導讀手冊，教翻個家長點樣用套教材，背後有啲咩學習嘅目標啦、主角嘅介紹啦，有啲咩概念同埋點樣使用㗎。咁因為佢套教材嘅內容比較豐富啦，由單字、數字啊、顏色、形狀都會有嘅。咁其實透過一啲 parent guide 嘅 book 咧，咁個家長可以先學習咗套教材，再透過一啲互動嘅方式去教翻個小朋友。咁譬如咧，呢度會教翻個家長點樣同個小朋友做啲互動啊，譬如講故事嘅時候可以做啲動作啊，包括 walk、run 同 jump， 令到小朋友可以多啲聯想嚇。咁另外咧就係小朋友同佢講翻頁嘅時候，即係可能小朋友好有興趣睇個故事咧，咁我去呢度教翻個家長點樣同個小朋友去做一個解釋嘅嚇。咁亦都講翻呢啲遊戲咧，有好多遊戲可以同個小朋友一齊玩。咁學完個故事之後咧，透過玩遊戲咧，加深個小朋友嘅對於成個故事嘅理解啦。咁呢度係去到第3冊啦，咁個內容都比較豐富。咁我呢度咧先示範一個系統嗰個光學筆。咁呢個係第2代嘅光學筆。咁我哋見到個反應啦，包括點讀嘅反應啦，同埋佢唔需要用一啲我哋叫 control card 嘅。咁呢個先示範幾本書俾大家睇下啦。呢個係 basic 嘅 book 啦。一啲好簡單，透過一啲聯想，咁問翻小朋友究竟呢個係咩嚟㗎？究竟係一個雨傘啦，定係一個太陽眼鏡？當小朋友去做一啲聯想，豐富嘅聯想力。哦，原來呢個係把遮嚟 umbrella。咁呢啲都一樣啦。呢個究竟係鼻定係一頂帽咧？呢個究竟係個鼓定係一頂帽咧？透過一啲聯想力咧，去吸引個小朋友。原來係頂帽嚟嘅。
咁佢其實唔同書咧，亦都有唔同嘅學習㗎。剛才嗰本就學啲聯想力啊，咁我是但抄一本啦。咁呢個咧，亦都係要啲小朋友咧做一啲估。Where's Tara? 咁呢個係乜嘢嚟啦？透過一啲 flip the flag 啦，然後係隻豬啦，呢個係一隻牛嘅耳啦。It is a cow's ear. 咁同埋大家可以聽到咧圖啦、字啦都係點讀嘅，譬如呢個豬咧，佢都有發音㗎。咁到小朋友譬如學生字啊、學短句啊，咁其實可以揀翻 phonics 嗰啲 booklet 啦，呢度我可以抽兩本俾大家睇下啦。咁啊 booklet 1同 booklet 2啦。咁呢都可以學啲比較簡單啲啦 ，apple。筆啦。呢度都有啲聲啦。瞓覺啦，波啦。等小朋友多啲聯想啦，有啲真嘅圖俾佢睇到，譬如呢個牛啦。食嘢嘅聲音啦。咁另外咧，除咗單字學習啦，透過一啲發音啦 ，rat， 老鼠啦，有啲老鼠嘅聲音啦，男人，咁啊等佢多啲聯想啦，咁啊到之後啊，由短句啦、生字啊。cow。咁呢啲係一啲學生字啊、phonics嘅書啦。咁另外亦都有啲主角嘅書本啦，就每個主角咧，佢背後有個故事咧，教翻小朋友一啲做人嘅道理嘅。呢個係教翻個小朋友唔同嘅感情啦，譬如開心啊、唔開心啊、angry 啊。咁呢度總共會有唔同形狀啦，大家見到其實吸引翻個小朋友咧，去拎啲書本去學習嘅。呢度咧會係一啲我哋叫做練習嘅書啦，就要小朋友咧透過一啲練習咧，去加深佢嗰個記憶同埋嗰個認識嘅。對於剛才學到嘅故事啊，或者剛才學到嘅英文啊、短句啊，透過啲 workbook 去做啲 exercise 嘅。咁另外一啲 toy book 啦，就透過咧一啲玩具啊、手偶玩具咧，去同個小朋友玩翻啲遊戲嘅。咁透過一啲 flip the flag， 即係揭頁嘅效果咧，等個小朋友咧加深佢嘅興趣嘅。Good morning, Moo. I'm Mooba. I'm Mooba. You're welcome. Mooba is receiving a present. It is afternoon. Afternoon 啦，教翻小朋友啲簡單嘅英文啦。咁另外咧，佢有啲叫 riddle book 嘅，有一啲猜謎嘅書啦。你見到每本書嘅形狀都唔同咧，其實吸引小朋友學習嘅，因為小朋友嘅注意力咧，可能會俾啲唔同嘅形狀會吸引到嘅。咁呢個要個小朋友咧，其實估係究竟隔離係啲咩咧？原來揭係條蛇喎。有啲聲音啦。A snake. I can swim, I can jump. I can swim. I can jump too. Ribbit. 透過啲猜謎一啲遊戲咧，等個小朋友係加深佢嘅學習。Wilbur is peeing. Where is she? Pee pee, wee wee. In the bathroom. Aha! In the kitchen.
咁另外咧，亦都有啲生字嘅字典咧，係俾個小朋友咧學翻入邊嘅生字㗎。全部圖咧都會有啲發音嘅效果啦，吸引小朋友學習啦。C H I 3 pigs 4 學數字啦，學顏色啦， yellow 學形狀啦， triangle sandwich tree 學身體各部分啦， Head 頭啦、面啦、 face 頭髮 hair 啦。咁當你同個小朋友玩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指住自己身體各部分啦，等佢跟手認識啦。 underwear 學一啲衣着啦、 clothes hat 玩具啦、 balloons 學習 pencil 嘅工具啦、 scissors 食物啦、 hamburger bakery 學校啦、 school 唔同嘅地方啦，好似屋企嘅 kitchen 啦、 refrigerator bathroom 啦、balcony 啦。 balcony scoop 另外呢啲透過啲唔同嘅問題啦、答案啦，加深小朋友認識啦， it is over 全部都係啲發音嘅效果啦，吸引小朋友。嗰啲 smart book 啦， Number 1, number 3. 就透過一啲練習，要個小朋友咧去做一啲連線啊，或者一啲講翻啲答案嘅。 Hand, leg, head, shoulder. 咁呢度有啲互動嘅圖案咧，其實可以透過一啲練習遊戲咧，等個小朋友咧去做一啲遊戲嘅。 it's my school School bus, teacher, classroom, washroom. School bus. 好，由於時間關係咧，呢度 show 咗一部分嘅教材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揾翻bookandshop.com 查詢。